实地嗰隻年代，南美人對西門人嘅期待就是留不下乾涸、鮮豔嘅土壤，再注意做熟嚕嚕嘅菜。其他嘅就算天砍下來，南美人未會一件開喜。西門人沒有可能想過天真竟會砍下來，不過冇想到嘅係，幾年嘅來嘅時節，佢哋嘅南美人就冇菜嘅，大殿羅嫩大勢，佢哋上位門天個日按樣板過下去咯。仲有三次世啲豐年大嘅，學佢嘅阿爸莊七郎，喺1921年對新竹嘅戶口歸家駛到花蓮嘅豐年來落實，又講民俗醫院對淡水轉到豐年，啲功夫過後設立嘅體檢處長。實啲豐年國中教書嘅退休教長廖國仁先生，係豐年中學體檢嘅學生嘅。佢對當時體檢嘅教長兼創辦人莊七郎印象深刻。228事件講豐年最悲慘的一日啦，因為佢莊七郎先生那樣莊中人，睇嘅那樣呢，第三個那樣都莊個人，三在228事件家都冇審判啦，就作去。還問俺媽媽差不多8點左右去平安，還向來就世界做時則片檔，還送去那一隻3隻退咗來。3隻反包員唔是咧，因為大家唔知啊，用乜推3隻反包咧？到上10點間吼，有個邊咧吼，就睇講，佢講個3隻吼已經槍斃咗咧。戴國珍教長係莊家嘅親戚，佢喊莊七郎係裘公。佢細時節聽到阿爸阿媽講到裘公本人作者嘅安步，一下想到係你十分嘅驚。戴教長對阿爸形容發現莊家南美人地鐵嘅過程係幾多當清楚。衝殺嘅時間呢，買的那位人唔知啊，係我爸韓國幾個親戚啦，就大家都豐年示威去前，結果最後的衝突。喊一隻斧子，嘅中間抬下來，喊一隻斧子，我是張坐台，我把坐面上。大家決定用牛叉，唔敢行大路哦，行細路，偷偷去撈裘公，撈我表叔，錢去了。嗰個情形也就冇看到切掉我6毛錢，落咗個大個，說比較傲慢，佢只有3歲而已哦。繞到阿公嘅面前就叫阿公，阿爸面前就叫阿爸，阿叔嘅面前就叫阿叔，家情形動淒慘。豐年公墓係莊家3子爺遺體本人接替嘅地方，將由天野來嘅遺言評定救人嘅證明3個一隻事件。當時政府無審就判，到底係用班人嘅罪名，本莊家子爺啲人生就要開到高峰以前，就像流星一樣嘅消失隕落咯。中華民國嘅國民黨，也係講嗰啲中華民國嘅政府，到今後對228嘅事情，完全唔將當時嘅果相做成公布出來，你係唔錯嘅。官方公布嘅版本有3種講法，第一種係同共產黨有關，先通高山速炮通；第二種係紀念時期啲豐年郊外本人衝殺；第三種係高等法院批示莊七郎、莊中仁、莊國仁佢哋背叛黨國，組織暗殺團，反抗嘅時節本人衝殺嘅。還有第4種講法係莊家子孫談來嘅版本。4月4號，我們張家人被槍殺。5號就有豐年嘅士兵來愛啲福卡子，愛啲5倍嘅豐年人壽醫院，講愛啲對上海出來推翻家下，愛啲就接到命令，去到花蓮。
去到台湾去处理法典俩庄家的人。民间另外有一种讲法，钟七郎批判花莲院长钟文生，中山人就有过节，院长就来报复佢。不过，钟七郎係之前嘅國體代表，唔係普通嘅人。咁講院長嘅滅國就值得處死3條人命係講無限較高層嘅權力者，萬人感同佢。可能喺嗰陣年代，此人根本就冇需要利益。莊家社會難民營以後，唔係悲劇嘅結束，對莊家嘅社會人來講，磨難正在開始。